喂，大家好啊！又係我赤木師兄啊，翻嚟呢一度。咁咧，今次開條節目咧講咩咧？今次咧精彩啦，金像獎喎，好似鬧出好大件事咁喎。咁啊，亦都有莊梅岩直情話喺大紀元寶嗰度接咗佢啦咁樣。跟住又有邊幾套搞到咁大件事，又上唔到，又俾人 DQ，跟住後邊啲人喺度嘈亂巴閉咧咁樣。咁咧，今次咧，我就想講下金像獎，而我亦都咁樣講，我係企喺金像獎嗰邊嘅。嗱，冷靜啲先，唔好諗住唔聽住，你聽埋我講，你就知道我點解會咁講。即係我唔係同你講唔講道理嘅，我係同你講道理嘅，同埋即係以一個真真正正你真係想為香港電影好嘅諗法去諗呢件事嘅。而有冇私人情緒呢？喺最後呢，我就會先講少少我自己嘅個人睇法嘅。前面我所有嘢我都係講關於真係對香港電影好嘅觀點同角度去出發嘅。咁所以千祈唔好帶有個人情緒。聽到我哇，你係企喺金像獎嗰邊，我即刻我唔聽你。總之你又係支持 DQ 嘅閪人咁，唔好咁諗先。大家冷靜啲睇一件事啦。咁我哋先講翻呢件風波之中嘅暴風眼之中嘅四套主角啦，四套電影啦。咁係咩咧？不赦之罪，黃秋生先生大師王啦嚇。咁送院途中古生啦，同埋修仔啦，游學修啦。跟住今天應該很高興啦。亦都係大師王啦。地母就係冰冰姐范爺首先咧喺呢四套電影入邊咧，地母咧我係未睇過嘅，不赦之罪同埋今天應該很高興咧，我都係未睇過嘅。不赦之罪咧我就完全冇興趣。因為首先大師王佢嘅演技我冇對有任何個人情緒嘅。因為佢本身嘅演技對於我嚟講，好似就已經係一個免疫。我都係認為大師王佢最好嘅表現都係扮一啲比較極端嘅角色啦，即係精神病殺人犯變態佬啊。咁我覺得佢係喺呢啲角色入邊咧，佢係入木三分嘅。所以咧如果係扮一啲比較即係外表睇起上嚟比較正經少少嘅角色，我就唔係太喜好。不過呢一套今天應該很高興呢。其實呢套電影我幾期待，我反而我想睇嘅，我有諗過翻香港睇。但係你會講司令你明明就話佢嘅演技唔吸引你，但係你居然期待呢套電影，點解咁奇怪？因為我知道呢套電影佢嘅內容尤其是我有睇過，即係我個人係咁噶，我唔中意嗰個人，我唔會完全忽略佢，我仍然會睇佢嘅訪問。仍然會去了解佢個電影嘅大約嘅講解一下，俾人訪問嘅內容我仍然會睇嘅。因為呢個世界即係都係壞習慣啦，你中意嘅，你唔中意嘅，你應該都要了解嘅。我個人係咁嘅，所以我幾期待今天應該很高興呢部電影嘅內容。所以喺呢幾部電影入邊咧，呢部電影被 DQ 咗咧，其實我自己個心入邊都感覺上有啲可惜嘅。但係你話有冇去到話，金像獎接 Q 咗佢啦？有冇去到咁樣嘅諗法咧？我就冇嘅，因為我始終都係自己都係一個推手，即係叫做係一個操作一件機器運行嘅人。就算係一個平台又好，一間公司又好，一個團體一個 team 都好。我好明白金像獎佢哋個角度，所以我先講話。既然如果大家係要為咗香港電影好，更加唔好去講呢啲説話，因為你首先要明白一件事就係人哋處理一個平台其實都好困難嘅，要好多嘢要平衡。咁我哋一陣間再講啊。咁講到最後一套地母，范冰冰素來咧，就算范爺起晒朵賺晒大錢咁樣，其實我都冇乜睇過佢幾多套戲。因為首先好多人覺得范爺好靚，我就真係好奇怪，我就完全感覺唔到佢靚喺邊度。因為唔知係咪大陸做嘢做得耐咧，好似佢呢種咁嘅款嘅格靚過佢嘅，我見好多喎。而好戲嚟計咧，
我又覺得佢又真係唔係最好嘅喎，但係又真係咁樣講，佢當年又即係喺《還珠格格》入邊冇上到位，但係之後又真係紅得好緊要喎，我都戚戚稱奇嘅，講真嘅，所以又係唔知點解好似免疫咗咁，可能我硬係對一啲三白眼嘅人咧，我係免疫咗嘅。你阿大師王佢都係三白眼嘅。阿范爺都係三白眼嘅，唔知點解我對呢啲人我係免疫咗嘅。阿古生去到30尾到佢都有少少三白眼嘅，所以嗰期我都對佢啲戲唔係好喜好嘅。呢排好似又好翻啲嘅，唔知可能年紀大個面容有啲變，又好似嗰個三白眼冇咁厲害啦，又好似即係廿幾歲嘅時候，古生又唔係好有三白眼嘅，係唔知點解30尾40幾嘅時候又開始有啲三白眼。呢啲額外啦，歐西嘅説話。咁咧我自己幾期待，因為我睇到佢今天應該很高興呢套電影咧個內容我點解咁期待？就係因為佢真係似乎係描述緊一批移咗民嘅香港人啊，應該啊，因為我睇佢嘅電影訪問入邊，佢哋提到嘅內容，即係當然啦，你未睇過套戲，其實我幾期待嘅，即係佢因為始終佢都係現實將一件事拍咗出嚟啊嘛，我幾中意嘅，亦都真真正正反映到而家香港人嘅諗法，亦都因為佢呢套戲，佢個導演自己都有講，其實今天應該很高興，係後面應該要有個問號啊嘛，即係佢嘅意思，佢電影拍出嚟嘅意思係本身就應該要問，我哋移咗民，今日唔係應該好開心嘅咩？點解反而好似出到嚟唔係我哋嘅諗法嘅咁樣？咁咧喺呢套電影，因為我睇佢好5-6個訪問啦，我 get 到佢哋嘅大師王同埋導演佢哋嘅意思，呢套電影嘅信息應該係咁嘅。咁但係為何會搞到咁咧？呢個我哋容後再講，因為我想講埋嗰幾套電影先。咁地母我係冇睇過嘅，亦都真係逼唔起個興趣去睇。咁但係既然俾金像獎 DQ 得咧，我相信必定有佢嘅魅力存在住。即係可能我呢啲閪佬 feel 唔到啦，係咪先？即係完全你絕完咗，咁你冇辦法，好難講嘅。因為你要明白，你中意嗰套電影，你就會睇得好細緻、好細心、好留意。即係譬如好似28年後嘅第2部咁啦，我好中意。不過佢中間都有好多吐槽位嘅。我下一條影片先再講啊。咁地母咧我會嘗試去睇嘅，但唔知有冇得睇啦。已經好似應該冇啦，可能要喺網上面一啲串流平台啊、愛奇藝等佢上啦，可能要咁啦。因為大陸冇辦法，我要睇 Netflix， 我要特登翻香港攞翻嗰啲即係可以翻牆嗰啲WiFi 翻去，我先有得睇啊！我冇攞到，留咗喺澳門好耐。邊啲要啲時間啦。咁送院途中我睇過嘅，送院途中我坦白講我幾中意嘅，因為由阿修仔去到同阿古生嗰個結識啊，到佢一開始唔係好妥呢啲歐師傅嘅做嘢方法啊，到後尾跟住阿古生，原來歐師傅都有佢嘅原因嘅。即係直至到古生亦都因為考慮，即係有機會想去移民嘅嗰個係咪好似移民突然之間想去搞啲升職啊成咁咧？因為我睇過一次，同埋都若干時間之前嘅事啦。跟住就開始又變成為阿修仔，即係唔中意即係嗰種人。咁即係送院途中嗰個故事，其實我幾中意嘅，亦都我都幾中意呢個題材嘅。即係送院途中，好似我哋香港嘅人講件嘢搞到點啊？送院途中啦，即係點啊？即係舐撚緊嘢咯，死緊啦，等時間宣佈死亡嘅嘛，係嘛？咁亦都呢套電影好似啱好似亦都有啲隱喻係，即係而家嗰個大環境係點啊咁樣？即係因為其實港澳中台係經歷緊一個台灣可能好少少嘅，港澳咧我諗係經歷緊一個好大嘅經濟環境轉型。
即係呢一個轉型，我諗可能嗰個痛苦、嗰、個撕裂、嗰個痛苦應該係可能真係維持喺5到6年之間，有咁嘅可能性。因為我而家睇大陸嘅當年佢哋好快嘅咋，因為一個疫情即刻令到佢哋嘅行業更成熟、更揾到多錢，令到佢哋嘅網絡更闊，即係嗰個物流嗰、個營運方式係更加成熟。咁可能香港同澳門呢個陣痛其實以前已經有㗎啦，不過以前係用一個好高嘅成本將佢運過關，變相就唔普及。但係而家就用咗一個比較更加低嘅成本，就直接可以將佢運過關，變相就會同本地嘅零售啊會有競爭。咁呢個陣痛我諗我嘅建議啊，俾本地商家就係唔好堅持啦，一係加入，一係就脫離呢個市場。我嘅建議係咁啊，因為冇得鬥。簡單啲嚟講，即係你要從0去到100喺香港同澳門呢啲地方咧，基本上就唔使玩，除非你係專係引外貨入嚟，而呢啲外貨唔係中國做嘅，咁你就有機，否則就唔好諗啱啊。就算你引外貨入嚟咧，你個優勢保持唔到幾耐嘅啫。你件嘢得嘅話咧，相信好快就有A 貨版啊。跟住然之後 A 加貨版啊，跟住然之後就 S 級版啊，跟住 SS 級版啊，好快嗰件嘢可能仲好過你嘅，即係呢個係必須要面對。咁因為做生意就係咁噶啦，就係抄噶啦，抄係成功最快嘅方案啊嘛，係嘛？咁冇辦法，我哋國家就係興呢一套，咁啊亦都撇開晒所有嘢啊所以呢兩套戲咧，《送院途中》同埋《今天應該很高興被 DQ》咧，其實我係覺得好可惜嘅，但係冇辦法。但點解我咁講咧？因為我喺一個處於去營運呢一個平台嘅人，尤其是金像獎，好似係年年都唔同人去處理嘅，年年都用唔同嘅電影人去經營呢一件事，即係俾大家累積經驗啊，亦都嘗試唔同嘅人物關係，俾大家嘅一啲聯誼啊、協助啊、幫忙啊、溝通啊，即係令到個影業其實就係一個叫做團建文化嘅形式嚟嘅，俾大家一個更加緊密嘅溝通同交接，唔好淨係透過揾食上面去接觸到對方，可能就每一年唔同嘅人都會因為呢一個盛典會大家會有溝通、有交接、有合作，大家去配合，就係香港電影業就係大家係一個 teamwork，唔係一個個人獨立經營嘅一個個體。其實呢個模式係好好嘅，就好似一啲古舊嘅社團嘅一啲咁樣嘅龍頭制度啊嘛，今年你做，下年你做，咁其實佢唔係想大家去爭紅，其實呢個方式係想大家係互相協助，大家嘅關係更加緊密，大家嘅方式去同舟共濟。咁但係你話有冇樹大有乞兒啊？樹大有枯枝，族大有乞兒咧，咁樣係有㗎。咁啊呢啲我唔講住啊，因為我唔想影響到我前面講緊嘢，影響大家個思維去思考嘅角度。咁首先咧，好似係今年嘅處理人係一男一女，咁而嗰一男一女，我相信大家都知啦。咁我又無謂再提啦。咁樣我先喺度諗呢幾套電影會唔會因為金像獎咧係一個國際獎項嘅頒獎典禮，佢講又講係香港電影啊，但係其實都係一個以亞洲地區還比較多嘅地方嘅一個頒獎典禮啊。咁因為其實唔係淨係呢幾套俾人 DQ， 有啲電影我覺得冇入圍，其實我都覺得好可惜嘅。例如《蜀夢》啦例如《蜀夢》啦，即係因為我係覺得哇，點解《蜀夢》冇份㗎咁正都冇份啊？唔係啩？咁其實係好可惜嘅，真係好可惜。咁我哋先睇翻先啦，因為即係嗰個金像獎嗰個平台咧，佢唔係淨係香港人睇噶嘛。咁你知啊，有時都牽涉到某啲地方，譬如內地啊。咁而家你都知啦，其實佢哋都知晒訂點樣翻牆出嚟睇噶啦，啱啊。咁你知道有啲人又唔係好生性，有時截咗啲片段翻到去炒作㗎啦，你明唔明啊？即係有時唔係
人哋唔係有心針對呢一個人㗎，人哋做平台，其實佢點解要針對你呢套戲啫？佢冇必要針對你呢套戲嘅喎，啱啊！但大家要明白呢一個獎項係一個 open area， 喺一個大戲入邊，充斥住整個中國嚇、香港、澳門、台灣。但係你要知道，唔係個個人都識生性㗎嘛。睇到呢啲內容嘅時候，尤其是人言可畏，佢可以節錄一段仔翻到去大做文章㗎。你明唔明白？即係如果我係處理一個平台嘅人，我會考慮嘅一件事就係、喺我手上金像獎唔好賴嘢，唔好俾佢有任何問題。我只需要，即使今年對唔住邊個都好，我要佢下年可以繼續做。你明唔明我講緊啲咩？因為有時你講得到，俾得到幾多公道整個社會啊？而家唔係個體制去打壓你啊嘛？你明唔明啊？而家係佢睇某啲人唔順眼嘅人去打壓。嗱，你譬如好似我咁，好似我呢啲咁嘅死佬啱啊！我啲撚樣，喂，我睇下大師王唔順眼，我唔會揾方法整鳩死佢噶嘛？你明唔明啊？我只會可能喺我自己嘅平台、我自己嘅頻道，我去開咪去批評呢啲人，我話佢有咩唔順眼，我只會咁講，但我唔會實際採取一啲真正嘅行為去拉仇恨，去令到某一啲嘅單位對佢有諗法。我亦都咁樣講，當然其實好到而家嚟講咧，佢大師王成日講話佢俾人針對國家邊啲打壓佢，其實我講到依家，你得罪嘅根本唔係得罪緊國家，國家根本冇撚理過你。你而家你問我大師王入唔入到大陸境內拍戲，我覺得佢一定得㗎。邊個會拉你啊？冇撚人得閒理你㗎。但係點解冇人揾你拍戲啊？因為你唔係得罪咗平台啊嘛，你唔係得罪咗國家嗰啲監測網絡，你唔係得罪咗國家嗰個門檻啊，你得罪咗係嗰批觀眾啊，嗰批觀眾去搞風搞雨推一啲國家嘅平台去打壓你，去抵制你，你明唔明啊？無風根本不起浪啊！你要明白，而李大哥本人咧，呢啲我都唔好講呢啲負面嘢住，即係我都係講翻，因為我唔想影響大家嘅思維，我哋翻返去金像獎處理人先，啱唔啱啊？佢即係你知而家呢一套電影入邊，佢有啲人係好敏感嘅，係真係好敏感，好似大師王咁啊！你講真，你大哥，尤其是你仲要特登死撚咗去台灣住嗰幾年，你要明白你嘅行為係對於好多人嚟講咧，喺內地人哋係睇你唔順眼嘅，啱啊！即係你自己講過嘅嘢，你自己做過嘅事，你要為自己負責任咯。你唔可以你自己做過嘅事情，你知道嗰度啲即係咁啫嘛？你知道非洲族嗰班食人族佢會食人嘅，跟住你偏偏就走去就帶埋幾個兄弟衝入去非洲族嗰條食人村嗰度，幾個喺度玩攞跑喎，跟住有幾個人俾人食咗，跟住你就話人哋屌你老味食鳩你啲兄弟唔撚啱啦。啱啊！你就話佢屌你針對你啦，佢針對我大師王帶入去嘅人，所以佢就食撚咗我帶入去嘅朋友，佢差啲想食埋我添。咁你諗下啦，你明知嗰班人咁樣嘅即係咁樣嘅民風，咁你偏偏要去做啲嘢，即係我其實覺得好簡單一樣嘢，明知嗰個牌寫住俾你聽，內有黑熊出沒，你阿媽個臭閪，你係要帶幾個小學生入去一齊俾人咬嘅，啱啊！點解咁撚笨柒咧？即係呢，我成日覺得你唔好成日將個責任推俾人先，啱啊！我乜嘢都唔講嗱，黃秋生你自己本人，即係你都係嗰句，你點態度，我覺得唔使去講噶啦，大家都好清楚。而家個問題係，首先呢兩套電影咧，即係今天應該很高興同埋不赦之罪有你參與。如果我係今年平台呢一個獎項嘅操作人咧，我係會覺得好敏感啊。首先你個人本身呢個角色先啦。第二，因為喺呢幾年入邊咧，真係唔好意思，可能你哋大家唔係好留意，因為即係走資呢個情況都幾嚴重㗎，尤其是人才外流啊，人才就帶埋自己副身家去第二啲地方申請入籍啊，投資移民啊咁樣。
咁尤其是呢啲題材嘅電影咧，如果我作為一個平台嘅代理人啦，知道即係有呢方面嘅問題嘅情況時候咧，亦都有可能因為呢一方面令到個平台呢個機制有啲尷尬出現咧，我係會選擇絕對免卻咗佢嘅。即係其實簡單啲都係講嗰句，我唔係針對你套戲，我唔係針對你嘅人，我只係針對個題材啫。喂，我一年做一次，我邊個想為呢單嘢去到我手以後就斷咗㗎？咁位喺我手，我咪千古罪人啱啊！咁人哋好正常啫，自不然就一定係避開呢啲大佬坑位㗎啦。喂，點衰萬衰？喂你嗱，我唔俾你上，你最多你哋屌鳩我啫，係咪先？我 DQ 你最多你哋屌鳩我啫，啱啊！但係我唔 DQ 你，你上到去成個金像獎哇冇撚咗啊！咁我就唔係淨係你哋屌鳩我咁簡單啦。你明唔明啊？即係如果我係當時嗰兩位當事人，我會去考慮呢一個性質嘅話咧，我係都會好似佢咁樣去選擇嘅。咁而送院途中真係比較可惜啦。送院途中咁呢套戲就即係中間有牽涉到呢啲問題啊，亦都即係有人話送中，我覺得其實同送中冇關係，因為我同你講，連重返寂靜嶺依家喺大陸都上到啊！你哋真係唔好當佢哋而家仍然係好迷失嘅階段，其實已經唔係嘅。對於藝術文化嗰樣嘢，同埋呢十幾20年啊，我可以同你講啊，即係我有啲朋友都玩 band 㗎嘛，佢話係啊，以前啲鬼佬好中意去香港開 show，依家聽到香港都驚啊，全部直接去內地啊，唔經香港嗰站唔好搞添啊！即係你要明白呢樣嘢點解先啱啊！即係你諗下外國都有啲 band 啲歌詞都好極端㗎嘛，啱唔啱啊？喂，佢哋都過審喎，係嘛？都俾佢搞喎，仲要其實唔係今年嘅事，10幾年前到而家已經係咁㗎啦。依家嗰班鬼佬直情愛上咗中國啊！直情香港就唔好搞啦，成本又高又冇人睇，屌嚟到嗰班閪佬又唔投入又唔成，個個好似驗屍官咁，唔係即係人又少啱啊，賺錢又少，又啲人又唔熱情又唔投入，屌嗰度成本又貴，我過去又蝕嘅，唔好。而家人哋直接心上港北啊，最正我行埋武漢、杭州爽啊咁樣一個 tour， 即係有啲紅啲嗰啲啊，喺內地玩細站啊，佢哋反而唔中意搞大 show，中意玩細站，因為細站係佢主場啊嘛，直接玩10幾20幾個站㗎，大佬，即係你要明白呢10幾20年中國大陸係咁樣㗎，我唔怕老實講，我有時去到唔同城市，我路過啲 live show 嗰啲酒吧。我見到有 band show，咦有外國 band 嚟嘅，日本 band 啊、韓國 band 啊、西歐 band 啊、德國 band 啊、意大利，我都會入去睇㗎。因為你知啊，人在內地冇嘢做咁啊，即係呢10幾20年啦，音樂嘅文化其實我咁講係已經好闊㗎啦。外國嘅即係平面藝術文化都係好闊㗎，啲畫展啊，其實真係㗎。你嗱。深圳可能少啲，你行廣州啊，你真係成日見到佢哋會特登 book 咗個藝術館去做一啲畫展嘅，啱啊！亦都有好多啲即係，尤其是唔單止係藝術㗎，甚至乎係商業上面嘅機械啊、器材啊，佢哋都會嚟做好多喺啲展位喺深圳啊、喺上海啊、喺廣州啊，即係呢10幾20年我嚟講，無論喺各個方面，其實已經好開通㗎啦。我講真嘅。即係當然電影係，尤其是疫情之後呢幾年更加開放得快，因為異形又上到，哇！而家重返寂靜嶺又上到，我又好開心。咁啊，所以即係你諗下先，既然上到，但係我都同你講，永遠去啄住你呢一套戲，永遠都唔係國家，係下邊嘅人，包括睇嘅人，甚至乎可能操作平台嘅人。操作平台嘅人，佢唔係有心針對你嘅。佢係考慮呢個平台可唔可以繼續營運落去，啱啊！咁咧不赦之罪就唔講啦，因為都係有大師王。至於地母咧，咁好易解釋嘅，真係好易解釋。喂，范冰冰咩人啊？佢走私漏稅噶嘛，係嘛？大家都知啦。啊，唔係走私啦，即係漏稅啦，係嘛？佢好似冇處理嘅噃，係嘛？唔難理解啦，係嘛？佢嗰個稅收嗰個補稅嗰個稅項好似幾個億嘅喎。佢帶人
佢大姐好似冇搞過，行撚咗去嘅喎。咁即係點啊？即係走反啦，係嘛？簡單啲嚟講，咁嗱，你考慮到呢個情況就係呢條女佢有啷啷孭喺身嘅，啱啊！今時今日佢喺邊度做帶貨，佢點樣揾錢佢嘅事啊？啱啊！而家你講翻呢個電影，我哋講緊電影，OK 嗱，咁呢條女係咩啷啷走咗去嘅喎？失蹤人口嚟喎，OK。咁你喺一個咁公眾嘅平台，會唔會兜口兜面我去播呢一條俾人揾緊嘅女？即係我有 contact wise 仲聯繫緊到佢。哦，但係我哋呢個平台就冇即係冇提供任何資訊去協助國家去揾翻呢個失蹤人口，去處理翻佢嘅稅項，係嘛？即係無謂捲入呢咁複雜嘅事情啦。即係如果係我啊，即係我去 run 一個平台，我做生意嘅啫。我嘅生意係咩啊？我嘅生意就係呢壇嘢咯，唔好冧咯。我要營運呢一個金像獎呢一個 show 咯。呢個 show 要今年要做到啲咩咯？咁該入圍就俾佢入圍啊，係嘛？咁唔該入圍嘅都唔好搞咁多嘢啦。係大佬，你呢啲你唔怪得人啦，你自己唔處理好你自己嘅私事啫嘛。其實范爺嘅問題同阿大師王係一樣嘅。咁你有呢啲問題，咁點解你唔處理咧？嗱，我咁同你咁講啊，大陸嘅稅項唔高嘅，對比起西方國家係佢哋嘅一半，甚至乎更少啊，唔算高嘅。你揾到食嚟計你，咁你揾得多，俾稅唔啱咩？嗱，我幾時都咁講嘅。你一個人你喺呢個地方揾得到錢咧，稅咧係要俾嘅。你揾唔到，你冇得講啫，啱啊。喂，你揾到啦，咁你都要俾㗎。咁你笪地方唔係培育你，令到你咁啊？咁你都咁講，你都咁你都要做，係你都要做。咁但係而家你喺呢笪地方揾食，你提供翻啲貢獻，好合理啫，啱啊！再講啊，使翻喺邊度？使翻你度啫嘛！你睇而家啱啊！廣東萬億城市再升級，你邊度都見到啲高架橋駁緊嘅，係嘛？越嚟越方便，係嘛？即係啲服務站越嚟越乾淨，去到而家即係內地嗰啲，我哋嗰啲叫私人屋苑，即係佢哋叫小區，越嚟越靚，啱啊！咁其實好合理啫。再講啊，你揾幾多俾幾多啫嘛，佢冇計多你嘅，即係你唔係去到湖南湖北嗰啲行埋嚟啊！你啱啱今年呢季稅報完啫，佢同你講你未報喎，佢唔係嗰啲啊嘛。咁你范爺，你係真係揾到咁多喎，其實你補翻好合理啫。再講啊，你要處理其實唔難，人哋叫你補啫嘛，人哋幫你計好埋啦，佢冇做你嘅，你收幾多佢就計你幾多。因為佢冇得屈你噶嘛，你銀行流水嚟噶嘛，幾多倒流入你度，再流咗入你嗰度計幾多出嚟啫嘛，啱啊！你唔處理，點解你唔處理啊？其實你早可以處理喎。嗱，如果你係一個做生意嘅人，或者你對錢嘅流動敏感嘅人，你一早揾一啲會計公司幫你處理好你嘅稅務，啱唔啱啊？佢點樣幫你做嘢，我唔知佢點樣幫你做啦。不過你揾我就識好多方法幫你做嘅，做到好好睇睇，該俾嘅就俾，啱唔啱啊？應該要俾啊，同埋你揾唔到冇得講啫，你蝕錢冇得講啫，但係你會賺錢噶嘛。咁而家你其實嗰8-9位數係嘛？咁你要攞翻出嚟啊！你唔攞咁你唔攞係你問題喎。咁你唔攞之後，你冇得怪人哋唔去講你套戲喎，大佬你逃犯嚟喎。我點樣能夠同人哋講金像獎呢個平台同個逃犯有聯絡啊？係嘛？如果我同人講我同個逃犯有聯絡，我認受性都冇啦，係嘛？喂，即係大家冷靜啲諗翻轉頭先咯，唔係話你見到一套 DQ 一套電影俾人 DQ， 你屌你接撚咗佢啦！我覺得有時有啲事情分翻前後邏輯先，即係拍戲。我唔明啊！一班電影人，一班影評人，尤其是我睇到好多人哋嘅影評都係屌鳩金像獎。我拍戲講邏輯噶嘛，咁你邏輯通順，套戲先好睇噶。即係嗱，套戲好唔好睇後話，起碼你邏輯要通順，嗰件事先合理噶。咁大家即係翻 rewind 一下呢幾條友發生咗咩事先啱啊？
咁你再 rewind 一下呢幾年，大家呢個地方發生緊咩事先啱啊？咁喂，如果我揸住呢件嘢落到我手，今年要我揸住嚟行，哇！我唔手震啊！我成世仔我未做過呢件事，今年到我做啦。你一嚟就俾啲咁嘅高難度挑戰喎，俾你啊，唔衰得㗎，一定要彈㗎。好似黑社會入邊個黑哥同我東莞仔咁講，啊呢單嘢冇咁揚，但係要威咁。哇！咩料啊，大佬係嘛？得啦，阿大咁啊炒死個差佬就走啊！你拍戲啊？你估真係屌你？唔係咁噶嗰件事係嘛？唔係同我同你講呢單嘢冇咁揚，但係要威咁就做到㗎。呢單嘢上咗電話就上咗電話，去咗 YouTube 就去咗 YouTube 㗎啦，全世界都知啊！大佬點樣唔好咁揚，但係要威啊？係咪先？即係其實我當年我已經想同阿杜琪峰阿杜 Sir 講呢句嘢本身係唔成立㗎，不過即係當年喺黑社會度電影好 dramatic 咁講出嚟。即係成為咗經典先，冇人去抽秤啊！嗰句嘢唔成立㗎，咩唔好咁揚，但係要威啫，黐下線！屌你威得就揚啦，大佬係咪先？即係所以你擺翻喺金像獎呢件事咧，其實佢哋嘅處理態度係啱㗎。我唔批評你，但我唔俾你入位，你播到係你嘅事，咁該賺嘅你賺咗啦，係咪先？其實你調轉頭你咁諗啊，其實佢冇對佢唔公平㗎。即係國家平台嘅機制、地方區域嘅機制係冇對呢一班人唔公平㗎，你要記住。因為我俾你上得畫㗎嘛，即係講明咗咩件事啊？人哋俾咗面你，隻眼開隻眼閉㗎啦。喂，你投資咗，你係做生意㗎嘛？我當你係商家，啱啊？唔好我當你係商家，你直情係商家，你咪上畫咯，你咪賺你嘅票房咯，啱啊？喂！俾咗面你㗎啦，但你話哇大時大節，即係代表住你呢笪地方嘅人嘅一個專業嘅標準選出嚟嘅電影喎，你諗下，喂，你去到呢度，你都仍然我隻眼開隻眼閉，我有啲難做啦嘛，兄弟，東莞仔呢單嘢冇咁揚，但係要威。咪做唔到啊，阿哥，唔成立嘅呢單嘢，俾我同你講即刻唔得啦，啱啊！喂，咁我好簡單啫嘛，我唔同你講唔得啊，我就係同你講我唔做咯，做咩啫？係嘛？我唔做你嗰個入嚟陪跑嗰個流程，我唔做咯，啱啊！咁咪冇呢件事咯，咁冇問題㗎。咁嗰兩位處理人，咁你咪屌我咯，啱啊！其實佢哋嘅身份角度同埋佢哋嘅諗法，人哋付出都好大啊！你估佢咁做，佢唔預咗你屌佢啊？預咗㗎啦！但係人哋要考慮嘅唔係你呢兩套戲，你呢兩套戲冇撚咗個獎係咩事啫？係冇事啊嘛！你票房你收咗㗎嘛？如果你未上畫，你等排上畫咯，係嘛？你冇個獎有乜咁大問題啫？屌你！再講呢套戲係咪攞撚緊獎咧？我唔覺得喎，係咪先？啱啊！你係冇錯，你一套唔錯電影，但係你係咪冇撚咗你呢一套電影？咁今年嘅金像獎所有電影都唔撚值得去選呢套電影咧？選呢個獎咧？係咪咁樣講啊？你係咪覺得啊黃大師同埋呢一個范爺即係冇噶啦？今年係佢兩個啫，其他人唔撚使睇，佢哋唔撚係人嚟嘅嚇，呢班廢柴嚟嘅，其他電影全部撥撚埋一邊，嗰啲乜撚嘢林峰啊、龍捲風啊、冚家產全部拉埋一邊，係咪咁啊？咁啊，喂，即係我都係嗰句，大家你作為影迷，我自己都係佢哋嘅 fans，呢兩套戲我想去睇，嗰個今天應該很高興，啱啊！送院途中我係 fans 嚟，我睇咗噶啦，我貢獻咗噶啦，我都冇你哋咁大反應，即係我唔係話我啱啊，即係我覺得大家可以唔好淨係着眼住一個角色，即係都係嗰句咯，黃子華理論，做乜夾咗我一粒魚蛋啊？咪屌你成串魚蛋，你跌咗粒，你咪仲有6、7粒喺度噶嘛？我俾翻粒你，人哋最多咪我唔撚要，你同我夾走佢個粒咁撚樣啊？喂，即係佢一套電影冇全部電影都用我，唔係咁啊，成熟啲啦，兄弟。即係呢個世界，我唔係話我套理論必100%啱，但係
如果你覺得佢嘅努力因為呢一樣嘢俾人忽略咗，其實咁嗱，但冷靜先。咁其他嗰幾個電影嘅人，其實係咪佢哋都有付出到努力，唔應該俾人忽略呢？啱唔啱啊？其實咁我亦都覺得好好啊，即係平台處理得好好啊。佢就係個別 DQ 咗某兩套戲啫嘛。咁嗱，我成日都講邏輯問題，前事你個人冇事冇幹，點解人哋會避忌你出現喺呢個平台度先？咁你記得你個邏輯係你個人本身有問題，你先搞到人哋唔敢俾你上嚟啫嘛。人哋喂，佢要睇住嘅唔係你呢個平台本身唔係為咗你黃大仙同埋阿范爺出現噶嘛。呢個平台係為咗香港電影而出現噶嘛。咁你屌你嗱，首先一個已經潛咗水去咗外國啦，跟住嗰個黃大仙係近排先喺台灣死翻嚟嘅，啱啊！喂，你兩個屌你，喂你同我講一加一國愛護呢個地方，你老母你都走開啦，同我啱啊！係啊，我好愛你啊！我搞撚大你個肚之後，我俾撚咗麻煩你，我走撚咗去，我好愛你嘅老婆，我屌你啦，走開啦，係嘛？即係大家都知啊，呢啲係咩啫？喂！利己主義者、投機主義者啱啊！有着數嘅時候喺度，梗係愛家、愛港、愛國家啦！屌你，喂冇我數嘅時候，撲街一街一走啊！即刻轉身啊，逃跑去。咁你阿范爺好啲啊，即係自己搞得掂揾食啊！你黃秋生乜撚都搞唔掂，翻到嚟嗱，我講真，我而家先講我點解個人對佢睇佢唔撚順眼？點解？就算今天應該很高興，我想睇都好，我睇到嗰啲訪問啫。你睇到依個人嘴臉咧，我唔明點解依家香港啲人會叫佢大師。首先佢畫畫代表啲咩咧？屌你，我都係講啦，即係人哋畫藝術畫嘅大撚把畫得好佢啦，啱啊！我唔好講話你啲嘢，我感受到啲咩？首先我唔覺得你嘅人有能力表達到啲乜嘢先。我睇落去即係我好老實講，即係我嗱唔好講啲咩。阿黃貫中手頭上出嚟嘅畫。20年前嘅100%比你今日黃秋生畫嘅好，人哋嗰個藝術嗰個靈魂，人哋嗰個角度，人哋嗰個切面，佢想表達嘅嘢，比你更加深、更加長、更加多。即係我成日都想講嘢，唔係你立起咗支筆是但揈啲嘢上塊畫板度叫藝術家自己，大哥唔該，藝術係有切面，係有嘢想表達。唔係我冇錯，唔同嘅人睇到嗰幾樣嘢，藝術好玩嘅地方係唔同嘅人睇到嗰樣嘢會有唔同感受，啱嘅呢樣嘢。但係問題係藝術始終係有一個終點，係一個 message 想表達出嚟㗎，唔係你是但屌你，我睇你啲嘢，即係唔好意思，即係唔好意思。我首先你演技不怎樣，你嘅藝術創藝亦不怎樣，你嘅衣着品味亦不怎樣。我睇埋佢嘅訪問，我最撚離奇嘅就係。呢個人講嘢其實係好撚失德㗎，我可以同你講，即係你就係一個喺香港討唔到好處，但係你要翻嚟拗着數，而你又搏命喺度唱衰呢個地方啊！甚至乎近排嘅訪問都仲喺度講緊嘅，香港冇㗎啦，呢個地方冇㗎啦，即係我而家我有咩做啫？我喺出邊我有咩做冇咩啦？我周圍都有嘢搞，點啫？啊！你整我唔死㗎，啱啊！我咪教書啦嚇。喺邊度啊？外國啊、加拿大嘅地方啊，咪繼續教下班啦。我有嘢搞啊，你吹啊！我唔死，即係佢冇講得咁鳩，但係佢個語氣、佢嘅意思係咁咯。即係我心諗，即係唔好講你本身。我覺得即係你話啲小粉紅針對你，我睇撚到你個撚屌咁嘅嘴臉咧，啲小粉紅針對你係啱㗎。我想講，即係一個盜狗，第二個就係你黃狗，一撚樣。我同你講真㗎，討不到好處，去第二笪地方，屌你老味去搔首弄姿，屌你老咩？講真啊，真嘅，即係你咁，我好簡單啫嘛。我唔講你人點講嘢先。你同我講愛呢笪地方，你啲行為就同個撲街美國佬特朗普一撚樣。我為你好㗎，我係你，我唔撚忍佢啦。嗱，俾個百家餐你，劈佢啦！我撐你㗎，我幫緊你㗎。喂，我想問下，一個真係想保護你，一個真係想幫你嘅人，一個真係想為你好嘅人，佢會俾架撐你咩？啱啊！喂，係咪我真係為你好嘅？你想同佢開拖嘅時候，喂，
冷靜啲啦，冇啦，算啦，唉，多事少一事啊，做生意啊嘛，冇搞咁撚多嘢啦。佢打鳩你咩？喂嗱，我俾塊膠布你，嗱我幫你止血先，你唔好打啦，唉算啦，我幫你頂住先，冷靜啲先，唔啱傾到啱，係咪應該咁咧？佢哋嗰種咧，好啦，你打撚完啦，撲街啦，出事啦，真係打到流晒血喎，邊度幾打人啫？關我撚事咩？你睇下澤連司機嗰啲。啱啊！喂，即係我好簡單啫嘛。如果一個人係真係真心幫你為你好，佢唔會挑釁你去屌你潑火喺隔離，佢唔會屌你無端白事塞個玻璃樽搏佢啦。你睇條撚樣幾撚串個樣，拗鳩佢啦！我係你唔撚忍啊，會咁嘅咩？啱啊！真係為你好嗰啲朋友會咁樣嘅咩？唔撚會啊！啊，第二你真係愛呢笪，真係愛呢個，你當呢笪地方香港國家呢個地方。香港呢個地方唔好講國家咁撚樣，你真係愛呢個地方嘅，你會走咩？我好愛你個老婆，但我走先。台灣嗰邊啲女正啲咁啊？你談得上愛咩？你同我講你呢樣愛咩？啱啊！好啊，咁講真啦，唔好講話你香港先啦。咁你唔撚怪得香港嗰班人唔支持你嘅喎，尤其是業界嗰班。哇！你本身你個人都咁撚樣嘅，即係唔我都好啦，再計埋啦，你翻到嚟個個都算啦，都係香港人嚟嘅，俾個機會啦，好啊，照揾佢拍戲啦。哇！大屌你仍然係咁撚樣講嘢喎，咁人哋仲俾咩面你啫？係咪先？喂，哇！大佬，我素來知你麻煩噶啦，你都個鼻哥向天噶啦，係嘛？都唔使講噶啦，大家都知噶啦。哇！冇估唔到你去個天向到咁喎，咁算啦。唉，我同你又唔係咁熟。唉，嗱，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啦。你不嬲都係冇運行噶啦，咁不如你繼續冇運行，我又陪你一齊冇運行幾個月嚇。但係你唔好俾麻煩我，金像獎咧下年要繼續 run 嘅。唔好意思啦，麻煩你嗰邊自己坐埋一邊啦。咁人哋係咪咁樣好合理啊？係好合理嘅喎，啱唔啱啊？即係你調翻轉內地嗰班，喂，人哋想搞你，咁都冇辦法落手啦。喂，因為啲敏感嘅都剔走晒啦，係嘛？咁嗱，咁你調轉頭諗啊，咁係咪真係一件好差嘅事咧？你試諗下金像獎呢個平台，其實佢係咪為大家考慮咗好多嘢咧？所以我到最尾，我想同大家講。首先被 DQ 嘅唔係等於香港電影嘅全部，香港電影從業員仍然有好多人喺度努力緊嘅，啱啊！當然亦有唔入圍嘅電影係好可惜，包括《蜀夢》，我都想咁講，同埋嗰套《送院途中》我都覺得好可惜嘅，因為我覺得嗰套係阿修仔，即係游學修佢有少少進步嘅一部，你係睇到佢有啲進步嘅電影嚟，因為比起同酬啊，好似係比佢嗰部戲進步咗嘅，係進步咗嘅。咁我覺得即係唔首先嗰個人唔代表香港電影，嗰套戲亦唔代表香港電影全部人。咁但係為何點解要大家為咗一個人個別嘅人個別嘅一套電影叫一個代表香港全部電影嘅一個頒獎平台接撚咗咁奇怪嘅？你哋諗嘢？喂，你嗰個只係一個鳳毛麟角嘅，點解你可以因為個鳳毛麟角你收皮啦咁樣，收撚執撚咗佢啦你咁，發生咩事啊？大哥，你哋啲邏輯係咪亂撚晒啊？啱啊，佢冇錯，黃秋生可能喺你眼中佢係黃大仙，但係 who's care？佢喺我眼中起碼唔係先啦，藝術家都唔算啦，一個好撚閪嘅人咯，一個好撚閪嘅中年大叔咯。講我好撚愛咯，好撚愛香港咁老，咁第一個轉身立隻走啊！屌你咁樣變賣家當離開香港啊！邊條撚樣？呢條撚樣咯？咁你同人講我冇嘢撈咪走咯，唔撚得？咁得？咁點解你冇嘢撈啊？咁你諗下你嘅人講嘢有問題啊嘛，大哥係嘛？咁你唔見人哋杜德偉屌你台灣咁耐翻嚟冇嘢搞，人哋翻到嚟有一套風林火山，喂，成套戲即係邊個都唔係好紅，最撚紅係佢啦。咁點解人哋有嘢搞，人哋冇你咁撚多嘢講啊嘛？人哋有嘢講都唔係講你啲咁嘅鳩話啊嘛，大哥。嗱咁講真啊，靚嘴唔係你啊，吳鎮宇都靚嘴㗎，係嘛？咁你唔見吳鎮宇俾人針對，
係嘛？或者可能佢真係有俾人針對過啊，但係人哋今次咁啊多嘢搞過你好多喎，係嘛？呢幾年幾多戲上啊？咁你咪諗咯。咁究竟喂，即係可能人哋都串嘴過，但係人哋會成長啊！喂，你大哥，你真係好似冇變過，一樣仲係戇鳩鳩生勾勾咁啊！生草藥乜撚嘢噏得出噏？唔好講個平台唔撚俾面你先啦！喂，再講你咁撚中意亂咁講嘢，你一陣間上到去個上撚到去攞獎，我當我俾你上去攞獎啊！屌你一陣間上撚到亂咁噏嘢，邊個咩啊？我咩啊？我睬撚你啊！我最撚穩陣嘅方法就係唔好撚俾你出現，係嘛？啱啊！最撚好係咁。咁啊乜事都冇啊！咁人哋係大佬做個 show 啫嘛，佢要咩？人哋要穩陣啫嘛，佢理撚得你屌你舒唔舒服啫？咁你自己做咁多嘢前面，你自己都舒服晒啦，人哋個個都唔舒服，咁人哋今次要你一次唔舒服就屌你咩？全部人都係閪人，成個地球都對你唔住係嘛？全個地球都有負於你咁撚樣，唔係咁撚樣啊嘛！嗰件事啱啊！再講啊，我同你講啊，喺以前嗰個抗爭事件發展期間，大陸有一個音樂節平台都幾大嘅，係當時最大嘅音樂節平台，就係因為一隊香港 band，當時嗰個音樂節仲要係直播㗎，當時就係為咗一隊香港 band 走上台亂鳩咁講，我嚟講屌你，就係咁撚樣。OK，第一次人哋主辦已經即刻撳撚住佢，喂你唔好啊，你唔好再講，係唔知當日定還是第二日啊？又係直播嘅時候又繼續講，屌你老母！我哋講跟住成個嗰個音樂節平台唔撚使做啦，你以後唔使做啊，以後你嘅 show 唔會批噶啦，係唔會再批嘅。咁亦都啊同時間嗰隊咁樣嘅，我唔記得係hardcore band 啦，定 metalcore band，定還是係咩 band，定 core band，我唔記得咗啦已經。好似定唔知係嗰啲文青 call 嗰啲定，我已經唔記得啦。總之係一隊嗰啲咁樣嘅 band 啦，香港 band 嚟嘅，真係香港 band 嚟嘅。嗰隊 band 都唔使玩噶啦，嗰隊 band 都好似後邊都係解散咗嘅，因為呢件事。即係你要諗下，有時有啲嘢，即係其實你問心啦，我覺得呢啲都未必係人哋真正針對你，只不過喂人哋嗰啲平台。為人哋上面啲電檢局啊、電視台啊，唔撚驚啊，係咪先？喂，你上到亂鳩咁講嘢，邊個咩啊？你講嘅話好撚爽好撚型啊！全世界話你拍掌啊！咁俾錢投資嗰班咧，食飯喺嗰度打工嗰班咧，咁你諗啊？喂，你秋生哥唔撚係第一次啦，啱啊！即係你講啲乜嘢心照啦？咁你諗下點解人哋而家唔歡迎你咯？喂，俾你上得台。班小粉紅又嚟，等仲俾人哋屌啲釘撚住香港個金像獎講啊！我係佢兩個我都唔撚搏啦，你屌鳩我啦，唔好意思啦，真係你下年再嚟啦，啱啊！下年嗰個點處理我唔知啦，總之今年你唔好俾麻煩我，總之金像獎唔好崩喺我手，係嘛？人哋就係咁樣諗啫嘛，好簡單啫嘛。咁你諗啊？不過咁啊，即係如果係我咁講啊，如果我想搞金像獎。我想搞個 noise 再勁啲。如果我係佢兩位嘅話，我係一個腹黑嘅人啦。如果俾我你仆街，我同你講，你崩喺我手，你一定會崩喺我手。而我反正我都知道全街會鬧我呢兩個人嘅時候，如果俾我啊，我會俾你入圍，我會俾你入圍，真嘅。去到真係頒獎獎去 run 嗰一 part，我先至突然出個信封，啱啊！直接喺現場先 DQ 你套戲，呢個 noise 我同你講勁撚核爆，呢單嘢一定講有排講，唔會好似而家咁細聲浪。如果俾我會咁做咯。我俾你入圍，一定俾。我去到當日條場 show 開始 run 緊嘅時候，唔好意思，有個特別嘅消息要同大家去公佈。因為大會審核評核過咧，有幾套電影唔好意思，我哋唔能夠俾你繼續參與嘅，即係咁。然之後個 show 繼續，後邊你中意講咩，你隨你。如果反正大家都係要屌嘅話，如果係咁，我會咁樣做咯。同埋呢個係當其時個 show，你屌嘅過程為你都要睇㗎，個 show 仍然行緊㗎。
咁你照屌冇嘢噶，當時唔會，但係完撚咗咧，哇勁咯！我嚟講，香港金像獎呢個 show 一定係爆紅，即刻打進屌你全個東南亞，即係全個亞洲市場。我同你講，只要你夠膽做呢件事，講真嘅，因為如果我係佢，我會咁做咯。因為點解？其實啲人就係針對呢兩條友啫嘛，就係針對呢種題材啫嘛。咁講真，你要救香港電影，屌你好簡單啫嘛。喂，邊度人多咪向邊邊糊口㗎啦，你唔怪得佢㗎。喂，如果佢喺真係真真正正當日去講呢一樣嘢，喂，你個立場出晒嚟啦，啱啊！你反正你都係要，其實你都係 DQ 佢啫嘛。你當日講同提早講冇分別嘅，提早講仲撚勁啦。你當日講佢唔屌你咩？你提早講佢唔屌你，佢一樣屌你，啱啊！咁你當日去 DQ 佢，同你提早 DQ 佢，你唔係 DQ 佢咩？啱啊！你都係 DQ 佢啫嘛。但係你當日 DQ 佢勁好撚多喎，係咪先？即係如果我係金像獎嘅，我一定會鋌而走險搞呢樣嘢，因為我當日 DQ 你，金像獎一定唔會執，但係金像獎以後一定有好多人睇，啱啊！第二樣嘢，喂，我可能係損失咗個別部分嘅觀眾，但我會得到嘅係更大板塊，啱啊！有機會更加將粵語帶到去更多嘅地方，啊咁。如果我選擇犧牲你呢一撮人嘅話，我梗係選擇犧牲喺一個更加好、更加大回報嘅點上面翻轉頭啦，係咪先？我而家咁樣犧牲你呢班人，有咩 noise 啫？咪香港講嚟講去香港講啫嘛，過咗羅湖城，屌你冇撚晒聲氣啦！我而家內地咩都聽唔到，啱啊！我反而我最撚震驚就係哇！屌你重返直正嶺！可以喺大陸上喎，我唔使翻香港睇喎，居然啊！但係我都會翻香港睇嘅，我都會翻香港睇，因為香港啲音響好啲，即係你嗰個數灣生嗰啲會做得好啲，即係咁你係咯，你會咁咯。我覺得唔夠狠啊！處理金像獎嗰兩位資深嘅電影人咧，唔撚夠膽啊！如果我係佢，我夠膽啊！你老味，你就係選擇放棄呢兩個人，哇！屌你！你真係幫香港電影做到一件好好嘅事，即係你可以講好殘忍嘅。咁佢兩個唔殘忍咩？佢都俾人殘忍咗咁多年啦。咁你諗下，犧牲兩個人去救一撮人喎，啱啊！你即刻你認受性提高好多啊，俾人啱唔知？你話最重要係咩啊？最重要係無論上面嗰班人佢想揾咩藉口刁難你，佢都冇藉口刁難你，因為你自己帶刀，自己親手手印自己人，啱啊！唔係話自我閹割，係你親手手印自己人。即係你話我講真，喺一個政治角度上面去睇咧，好撚俾面。香港電影業界呢班友真係好撚俾面，真係。如果即係相對係，如果係大陸嘅。即係有關方面佢睇到咧，你夠膽咁做咧，以後佢哋一定會帶好多資源去特別去照顧香港嗰班電影，一定會。即係唔好講話佢好出面、好特登先，起碼唔覺佢一定會滲到啲嘢去幫你哋嘅。無論喺人事啊、資源上面啊，甚至乎投資者上面，我覺得佢哋一定會願意咁做。第二樣嘢喺個受眾層面。嗰紮小粉紅佢想入位佢都入唔到嚟，佢想特登挑起中港矛盾佢挑唔到，因為哇屌你老味，你親手做都冇我打字嗰班諗住講嘢咁撚殘忍喎，哇原來最狠係你，咁係啊，啲形勢唔夠俾人強嘅時候，一定係要有啲取捨㗎啦，如果唔係你唔湯唔水唔上唔落，你永遠改變唔到現有局面啊！啱啊！打唔贏最好嘅咩？加入㗎啦，就係咁啊！你講而家贏唔贏啊？大家其實心照，你妥唔妥，你服唔服都好，呢個係現實，啱啊！第三，即係喺個新聞層面上面啦，喺個新聞層面上，金像獎係因為呢一件事可以去到即係更加知名，去到其他地方。咁你會擦出國際咯？咁呢單嘢，sorry。擦唔擦出國際唔係因為呢件事，係因為我哋以後香港嘅電影係能唔能夠真係做到一啲
吸引到人嘅事情出嚟。呢件先至係真真正正你係咪突出國際？冇人會 care 一個頒獎平台今年對一套電影或者個別幾個 artist 做啲乜嘢，因為根本就係 nothing 冇㗎。佢唔會下年佢唔會記得㗎，但佢會知道香港嗰個頒獎平台有叫金像獎。如果你真係有好嘅電影出到嚟，呢啲會叫突出國際咩？唔會㗎，點會啫？啱啊！但係有一樣嘢我就真係覺得幾可惜嘅，屬夢咯，係啊，真係啊！喂，唔知係咪佢出邊攞撚咗獎啊？唔知咧，反定還是佢個題材似乎啲內容比較敏感咧，因為始終都係牽涉到一啲小眾啲㗎嘛。咁哇屌！我覺得好可惜咯。屬夢唔係，我覺得佢今年都有得諗下啊。咁咧去翻先，因為講到太遠啦，係興奮得滯嘅。呢度就我哋暫時打個逗號先啦。咁我睇一睇先啦。今年入圍咁啊，網上揾咗啲資料啦。九龍城就係圍城啦。咁啊，最佳電影嘅入圍啦。跟住同埋爸爸啦。跟住就看我今天怎麼說啦。破地獄啦。跟住從今以後啦。入圍嘅咁因為我未有真真正正嗰個名單啊，咁我唔知道我而家手頭上嘅資料準唔準確啊，希望準確啦，或者我都會有機會講第二次嘅金像獎今年嗰個睇法咧，因為目前嚟講我哋都係講前面嗰件事點解會咁啫嘛。我自己咁講，其實佢係無論。佢唔係淨係呢幾套電影嘅，我覺得《久別重逢》都幾好。今年伊健嘅表現，即係做一個過氣嘅寫作人咧，我覺得佢做得幾好。因為我覺得有啲地方係本色出現，即係叫做點講咧？即係佢始終都係叫做一個好似叫曾經試過過氣嘅。一線男歌手啦，佢去做翻呢一個即係一個過氣嘅編曲人、作曲人啦，我覺得其實好有感受嘅，由佢把口講出嚟嘅對白，即係當然其實演技就都係要進修下啦。佢就覺得佢咁多年就係最嘥嘅，嘥晒啲時間去打機，因為唔係淨係黃晶睇好佢，因為以前阿晶哥。阿肥晶佢都有講過啊，佢其實如果鄭伊健嘅戲好嘅話，佢有機會係第二個周潤發。我幾同意嘅，我幾同意，因為當年咧，即係有啲比較年輕人可能佢唔知，古天樂啱啱出嚟嘅時候係鄭伊健最撚紅嘅時候嚟㗎。當其時鄭伊健係可以壓住古天樂㗎，完全係。根本係唔使當古天樂係咩？我同你講，四大天王最紅嘅都俾佢冚過。講嗰陣時嘅鄭伊健就叫第五個天王。我咧，你諗下佢勁到點？佢勁到咁啊！嗰陣時咩金城武啊嗰啲全部可以撥埋一邊嘅，係好靚仔，大家都知好靚仔。但係金城武嗰陣時未成氣候啊！你明唔明啊？嗰陣時嘅鄭伊健係靚仔，係勁到咁樣啊！古天樂嗰陣時仲要係俾佢，我同你講啊！古天樂後嚟上嘅時候都係有好多，即係有好多地方係鄭伊健都佢傍住鄭伊健去拍幾多戲，佢慢慢啊古生就上嚟㗎，即係嗰陣時嘅感覺，我自己做影迷嘅感覺啊，因為嗱我最認識到古生一開始要入伊健，但係 Bad Boy 特工嗰陣時都一般般啦，我覺得佢。開始到古生即係嗰個走啲搞笑路線未嘅，佢去到幾時開始搞下笑啊？咪失憶界女王啊嗰啲咯，我覺得失憶界女王其實幾好睇噶，古生同埋應采兒幾好笑噶都，跟住仲有嗰個同阿 Sammy 嗰套佢叫咩？我唔記得咗，嗰套都幾好笑噶，就係講佢腎虧嘅，跟住走去醫啊咁樣，阿鄭秀文整蠱佢啊咁樣，幾嗰陣時嘅古生就係、是。Up and coming 啦，上緊位啦嗰陣時就係、
亦都係啊，古生賺最多錢即係唔係賺最多錢嘅，即係咁講係最多成日去中國內地起學校嘅時候啦，應該就係由嗰陣時開始啊。即係因為我知佢揾到錢，就開始係咁樣去建校啊咁樣，即係希望啲年輕人唔好好似佢後生嘅時候做錯事啊，多啲讀書。讀書揾到知識先至揾到兩碗安樂茶飯食咁，即係佢係心善嘅，真係心善嘅。即係所以你唔係你諗下，當年鄭伊健係紅到咁啊，所以嗰個我覺得佢今次呢套電影咧，其實我自己睇完咧，我自己幾中意嘅。不過咧，即係網上面有啲影評咧，我覺得吹得有啲大，話嗰個久別重逢嗰個男主角個細個嗰個僆仔似佢，屌你！我心諗，哇！喂，唔好意思，嗌得咁大聲，邊撚到似啊，大佬！你阿哥行出嚟當其時嗰個仙氣，我嚟講，鄭伊健好奇怪㗎，佢咧係咁㗎，佢唱歌紅到發紫嘅時候咧，全個香港都中意佢，所有女人都中意佢，逢雌性動物都中意佢。但係佢未唱歌紅到發紫嘅時候，佢拍劇嘅時候，呢條仔一行出嚟已經好多女冧豬㗎啦。我嚟講以前，而家你哋唔知啊，以前仲有啲電視擺喺街嗰度㗎，真㗎，即係嗰啲顯像管投影機啊，即係我哋叫膽機啊，即係叫牛肺啦，即係嗰個 mon 好撚肥好撚厚嗰種電視咧，即係36寸40寸好撚大嚿嗰啲咧，以前最大睇到60寸嘅啫嘛。我哋講以前有好多啲電視對街去到播劇嘅時候，就幾十部電視一齊播。我哋講。哇！你哋未見過，可能你哋未見過呢場面。一播到某啲劇集係鄭伊健嗰陣時，仲要短頭髮、青靚白淨、大副眼鏡嗰個樣。哇！啲妹子企晒喺條街度，企定定喺度睇啊！我同你講，真嘅好撚迷啊！迷到佢嗰陣時咁，我跟住哇！屌你冇個訪問話嗰條僆仔似佢，我心諗邊撚到似啊！大哥冇玩啊！你鄭伊健大哥，你出嚟嘅時候，大佬你同佢唔同級數㗎，大佬嗰陣時嗰啲咩金城武、古天樂唔存在㗎，陰公係咪先？即係唔係真係唔係咁講啊！即係佢嗰陣時係紅到咁㗎，所以我睇久別重逢咧，見到佢當然佢而家嗰個或者咁樣講，我而家見佢咧。佢係有啲立嘅個樣，即係有啲老啦，又有啲攬啦，跟住又有啲贅肉啦。我覺得佢有啲立嘅，即係佢唔似係劉德華40幾歲、50歲嘅時候嗰個樣咁。因為劉德華40幾50歲嘅時候冇泡過噶嘛，咁啊鄭伊健係有啲泡嘅。但係久別重逢嘅時候，佢係更泡更立嘅個樣。我唔知道佢嗰個係演技啊，定還是係佢刻意去即係為咗配合個角色個內容，所以佢刻意整得自己黴啲。我唔知佢係咪咁，即係所以我覺得久別重逢係好睇嘅，即係佢演一個失意過氣嘅音樂人，佢做得幾好，我覺得。咁亦都咁樣講啊，即係咁唔使講啦，九龍城寨大家都喂唔會有意見啦，係嘛？係咪先？唔係會有意見啦，係嘛？不過劉俊謙。主角應該算唔算係劉俊謙咧？應該唔係啊，主角應該係林峯啊。林峯嗰套嘅演技，我覺得幾好嘅，即係佢都做到嘅。但係始終即係好多人都冇睇過真係嗰個九龍城寨嗰套漫畫。如果你真係有睇過九龍城寨，你又覺得唔係咁喎，林峯嗰個啫。但係又咁，即係可能你咁講，你跟翻佢個角色行出嚟，可能到時。成部戲就變咗笑料㗎啦，就唔係而家咁啦。我又唔排除係咁樣，因為你九龍城寨嗰陣時邊度係咁嘅造型同髮型啊？係咪先？因為劉俊謙嗰個角色都唔係而家咁嘅款，係咪先？八神庵咁嘅嗰個劉俊謙嗰個角色，即係信一嗰個角色係八神庵咁嘅樣啊嘛。咁你黃狗都唔係好似依家佢咁啦，即係黃狗又係成隻鬼咁樣啊，好似即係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個冇戴面具嘅鬼僕咁咯，啲大冇紮辮嘅佢個款係咁咯，黃狗個角色。咁我覺得九龍城寨都實至名歸㗎啦，都唔使點拗㗎啦。反而啲人話破地獄呼聲好高嗱，破地獄我想講好耐，我喺度岔開一下，黃子華你舐緊嘢，我同你講。
即係我冇針對嘅，我真係平心而論，以戲論戲，好多人讚毒舌大狀好，嗰個飯氣攻心好。而家夜王上啦，我睇到夜王我又覺得撲街啊，奶撚緊啊！你真係奶撚緊啊！你今次奶撚緊啊！我唔係想就阿 Jack 度，亦都唔係想就阿 Sammy，但係我想講第一件事先，只話你我自己咁睇啊，可能你哋唔同意嘅，但係嗱我都係嗰句啦，咁大家睇戲，大家有自己嘅感覺同觀點噶嘛，你唔可以否定我自己睇戲嘅感覺，咁因為呢個我嘅感覺嚟噶嘛，我而家冇針對佢，我只係將我自己睇到感覺講出嚟啫嚇。首先咧，我覺得飯氣攻心第一炮紅咧，你係行運嘅。點解行運咧？因為係紅當其時，大家都餓咗好耐，啱啊！你係喺呢一個Sammy 佢捉呢一個心理咧，佢捉得好嘅。你係好彩喺呢度行咗第一次運，而你喺入邊嘅演技，我唔怕老實同你講，你好撚差，你做得唔好，尤其是你喊嗰一度，即係明晶送眼鏡俾你，我講真啦，其實我當其時我睇到戲，其實套戲係好好笑，咁係好好笑，真係好好笑嘅。但係喺明晶送眼鏡俾佢，我嗰陣時第一個感覺，我就戥你好撚驚。我話你真係得閒揾人補戲喎，上多幾堂穩陣喎，你真係好撚牽強喎。去到幾時再覺得呢套戲你啲戲好大鑊咧？即係唔係大鑊啊？如果你要靠你嘅演技去換到呢個票房，我覺得呢件係一件唔現實嘅事咯。去到邊度仲好大鑊咧？就係嗰個Stephy 俾你錫完之後，即係嗰個哎呀死啦！我究竟選擇大佬好二佬好嗰度咧？你完全俾佢搶咗戲，因為反而係阿 Stephy 做到嗰種唔上唔落、唔安唔落嗰種感覺啊！即係嗱，我咁講啊，即係當然啦，佢都浸淫咗好耐，但係相對地，如果作為一個男女主角之間嘅交手咧，佢都唔算係女一啦。不過你嗰套戲都有啲似雙女一㗎啦，阿明晶同佢。咁我覺得佢已經係比較突出咗㗎啦。即係如果你要去對比男女主角交手咧，你真係唔夠 Stephy 嚟嘅，啱啊！即係你諗下，如果係咁係好危險，真係好危險。第二樣嘢，你行運行喺邊度咧？毒舌大狀係啊 Jack 佢又再捉中香港人嘅心理，即係因為經歷咗咁多年嘅事件發生。佢捉中咗，幫香港人出咗一個污氣，面對權貴，法律面前人人平等，唔再係窮人含撚。佢係捉中咗呢個點，所以毒舌大狀好睇。但係毒舌大狀係咪因為你嘅演技好睇？我可以好老實講，毒舌大狀唔係因為你嘅演技好睇，係佢嘅題材好睇，所以呢套戲先大收嘅。但係亦都好彩地，毒舌大狀阿 Jack 佢醒目啊！佢成套戲佢都唔嘥你力，佢仲要唔俾其他人即係將你嘅演技做落去，佢就最尾俾最後一個位你啱啊！今日 everything is wrong， 我就睇下邊個窮人含撚啱啊！即係你明嘛？我覺得阿 Jack 佢知道你發生緊咩事嘅。佢捉得你捉得好，佢前面所有嘢佢特登唔揾一個會擒得住你嘅人夾住你去搞，啱啊！佢就揾全部都係啲綿羊仔，特登俾呢個位，即係俾你突到，俾你突出嚟啊！所以我嚟講呢套戲紅所有嘢真係嘅。第一，阿 Jack 佢捉到嗰個市民嘅心態，捉得到個題材，亦都相對地佢想拍一部文藝動作片，即係佢你都知啊！我成日睇佢訪問，佢成日都講我想拍一部動作片啊！但係點樣有咩可以用到一個唔使咁多拳腳交鋒啊？咁係啦，法庭舌戰就係嗰種感覺啦，你來我往，拳來腳往嗰種感覺。但係我哋就唔用武鬥，就用文鬥係嘛？即係佢捉得好好呢個節奏，
而佢知道你有咩問題，我覺得佢特登俾呢個位你爆珠彈出嚟嘅。我同你講，但係真係唔係你演技好啊！好老實講，亦都相對地後邊呢個題材有一個完美嘅收尾，天冇眼變成天有啊！我同你講，即係亦都和應翻Sammy 佢嗰套戲有福叉燒冇福叉燒，即係又再做到個話題，即係一個雙，即係一個雙話題，一套戲喂又再炒多一波，究竟你知我知我知佢唔知，即係呢一個咁樣嘅熱量佢走咗出嚟。嗱，我同你講，即係如果你問我嚟計嘅話，我講真嗰句，我對於破地獄，即係破地獄咧，我真係唔樂觀嘅。相對地，你又再揀多一個，我嚟講破地獄，我睇咗破地獄咁耐，到依家，我可以好老實同你講，你演技冇乜點樣進步過。啱啊！但係比起嗰個毒舌大狀，比起飯氣攻心，你係比嗰陣時好咗少少。因為你對住阿哈魯文，即係對住阿許冠文嘅時候，你對住阿敏 Sir 嘅時候，你嗰個講下講下想喊嗰個，我嚟講嗰度其實唔應該俾你做嘅，啱啊！好夾硬啊，同埋唔真啊，大佬真係唔真，反而你做後邊嗰度點解要生啊？嗰度你好自然喎，因為我知道，即係因為我都成日聽你嘅訪問，我知道你個人係點啊。其實你做翻自己啫嘛，咁嗰度做得好自然，好好我覺得嗰度做得好入木三分。我講真嘅，但係去到前面你對住阿敏 Sir 你去講啲幾年冇乜點，多謝你俾個機會我點，我覺得有啲夾硬咯。但係我亦都恭喜你先。你亦都又再揀咗一次即係一個香港比較 hot 少少嘅題材咯。咁我唔知你嘅運氣會唔會眷顧到你，因為你如果你講真，你問我反而想你呢口崩啊！我想你呢口崩啊！如果你呢口一早崩咗，夜王你可能你會真真正正去面對你自己嘅問題咯。因為我而家睇到夜王出嚟嘅片。我感覺係仲大鑊嘅，即係首先個題材唔 hot 啦，二嚟亦都同而家局部某個年齡層斷層啦，三嚟就呢件事已經唔會再存在，亦都唔會翻到轉頭噶，你好難即係 push up 咁多嘅人去入去睇啦。而我睇到你入邊中間某一啲演技嘅時候，我自己咁講啊，真係唔好意思。我唔想咁講，因為我見到你對建功嗰個部分，我見到嗰個係一個50-60歲嘅娛樂天咯。即係你翻轉頭啊！如果你係刻意咧，即係你入邊嗰個人塑造到好似娛樂天咁，只不過按照佢年紀長大咧，我覺得 OK 嘅。但係哇！如果你一個新角色唔係一個咁樣嘅線走出嚟嘅一個角色，係另一個你又翻娛樂天咁咧，咁我就好戥你擔心咯。因為首先鄭秀文呢幾年嗰個節奏係點咧，我覺得都冇乜點噶啦。即係佢本來都係寫親嗰啲都係就住佢嚟寫，同埋講真，佢有做到戲咩？我同你講，鄭秀文佢嘅演技真係個個都話好，但我就又係體會唔到咯。我唯一一套幾中意嘅《長恨歌》，《長恨歌》我幾中意，我真係真正覺得佢原來識嘅喎，有啲料子喎，原來係咁喎，都有啲底喺度嘅喎，咁樣。咁但係夜王我好撚擔心咯嚇，即係執生咯。但係我覺得唔係冇錯，你等咗咁多年，你終於做到你想做嘅嘢，但係點講咧？我覺得你更加要面對嘅係演技嘅問題咯。你冇錯，你做到咗，但係你係一個咁，你係中意一個咁冇嘅，睇你一個咩人咯？你一個中意虛名嘅人，定還是你真係中意一個實際技巧嘅人咯？因為行運攞翻嚟嘅嘢，亦都會因為行運行走去噶嘛。係你嘅嘢先至係真正係你噶嘛，係嘛？即係呢個係我嘅睇法，所以破地獄我唔睇好噶。但係破地獄好彩有啲咩咧嚇？
反而朱康啦、許冠文啦，甚至乎衛詩雅啦，衛詩雅我覺得都做得好喎，演技大爆發喎，即係我覺得呢條女好奇怪嘅，我覺得係佢嘅顏值阻住咗佢嘅演技咯。即係如果佢雙眼唔係生得咁大嘅話咧，我覺得因為我以前睇佢就唔係好覺得佢一眼有乜好幫助到佢演技啊。後期就發覺唔係喎，就係因為佢隻眼令到佢即係一定大眼的多，就有人注視咗佢，咁得意嘅呢條女就係啦，你就會覺得呢條女咁得意嘅咁樣，死啦！你一剔就剔咗佢得意嗰一畫啱啊！但係由即係失眠啦，因為因為我睇過佢一個訪問講過，陳家樂同佢好熟，因為佢同陳家樂關係識好耐，陳家樂都講過佢認為失眠係佢最好嘅演繹啊嘛。我都想咁講，失眠係啊，我都好中意佢喺入邊，即係一個人扮兩個角色。我覺得佢失眠真係佢人生嗰個戲路高峰。誰不知咧，即係後邊咧。我即係撇開咗佢嗰種災難，即係嗰種不幸咧，尤其是恐怖片嗰種角色，佢呢一套嗰種佢做到嗰種唔甘心啊！你明白？佢種唔甘心唔係嚟自於我有冇得選擇，佢種唔甘心係我冇得選擇，但我係一條硬頸嘅女，我仍然都係唔甘心，但我仍然都係要去做。而卒之，我老豆終於承認我做到啊！啱啊！阿哥接受咗佢，我帶你行阿妹咁樣，即係呢個我希望睇咯，睇下點咯。反而從今以後即係翻去做阿伊健女女，翻去睇佢嗰個，我覺得反而有啲淡嗰個妹字女女定女朋友我都唔係好記得咯，因為個古仔都約定時間一段時間之前睇。我都係睇咗一次，咁係咯。今年我自己重貼啦，林峰就唔使講啦。所以係啦，睇下點啦。人骨盛年會做嘅，同埋久別重逢咧，我都諗緊嘅，要唔要做，定還是再等一等，等佢一次過合集做一個鄭伊健嘅關於嘅電影。我有諗過咁嘅。人骨盛年咯，我好中意，不過真係有啲嘢要吐槽啊！咁好啊，呢套片到呢度先啦。喂，如果有啲咩諗法，有啲剩可以喺下面分享啊，俾我知道你點諗啊，好嘛？多啲我哋交換下意見。咁講真啦，都係嗰句啦，有時大家做人嘅邏輯唔使咁嘅，係嘛？人哋都有人哋嘅考慮，咁冇考慮嘅咩？個個都喂，你指下鼻哥俾你入嚟搞事咩？係嘛？咪又有負責噶嘛？所以你自己點解俾人 DQ？其實要問點解咯？自己點解？你要問自己，唔係問人哋。啱啊！好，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到呢度先，下次再見。